話點解有啲人會不斷重複吸引同一類型嘅男女咧，或者係成日都吸渣啦？除咗頭先講話可能覺得自己唔配擁有一個好好嘅對象之外咧，其實咧佢入邊都有提到咧，就係話因為我哋覺得熟悉嘅嘢咧係令我哋有安全感咧，你就係喺自己個舒適圈入邊咧，就衰嘅嘢都好熟悉。係啦，即係佢可能遇翻同一個類型嘅人，佢就會覺得，咦，我之前同呢一啲人一齊咧就係好順利會一齊啊，或者我好容易俾呢一樣嘢吸引，咁所以咧佢係反而咧接觸到一啲渣嘅特質嘅時候咧，佢又覺得有安全感喎。咁所以佢就會重新咁樣又開始咗一個無限循環，又重新開始一個渣嘅關係。咁去到其實咧呢一啲 lesson 咧係要不斷重複到去一個位咧，你覺得哇，我真係唔可以令自己係啦，我唔可以再感受呢一樣嘢啦。咁佢都有講到嘅，就係你去到最 rock bottom 嘅時候咧，你就會開始反思就係哇，我唔可以再有一個同樣嘅感受，我真係決心咧要改變啦。咁呢個先係佢點樣跳得出你本身嗰個不斷循環嘅無限。